等陣先，如果我將報告擺咗入醫健通 App 嘅個人資料夾入邊，係咪邊個都睇到㗎？唔會㗎，你要主動授權我醫生，咁佢先會睇到你份記錄。咁會唔會寫住我偷食咗肥豬肉㗎？放心，報告係唔會記得你平時食咗啲乜嘢，同埋當個醫生睇你醫健通健康記錄嘅時候，你都會收到通知㗎。爺爺，如果你唔聽醫生話，我就話俾嫲嫲聽，你偷食肥豬肉。唔好啊！咁啦，最多我應承你，我會好好用醫健通 App 去保管我嘅健康，定期嘅復診同做身體檢查。OK？ OK，嗱，我教你。OK，我好叻仔啊！